不向強權屈服，堅持以理服人，以論擊石。翻嚟最後一節嘅議論擊石啊！講啲國際嘢啦，講啲國際嘢啦，我哋唔好講港女住。係啊，講港女住。OK， 咁啊，講翻啲國際制消息啦。咁就講一咁啊，第一件事就梗係講台灣先啦。有冇 update 啊？即係而家進入最後直路咯喎。嗱，封關民調等翻十日就算啦。嗱，封關民調都出曬㗎啦。咩叫封關民調咧？係選前兩個星期，所有民調機構全部民調唔准公開。是你自己做，你自己喜歡點 Q 玩都得，但你不可以公開。是啦，即已經去到最後啦。封關民調呢出現的情形呢就是呢都大家都預計之內啦。四成幾，蔡英文平均都講四成幾。其他阿朱、阿松都是十零20%。是啦，咁即最後結果大家都明白了，已經很清楚噶啦。都應該冇乜懸念嘅。不過咁。在呢兩個星期咧，國民黨又出事。係，國民黨咧喺邊度啊？嘉義啊，好似係整個檔嘢，整個檔咧疑似流水席。係，咁咧佢就聲稱佢係感恩晚宴。嗯，好人搞喎。係，結果咧就俾人哋攻擊啦。嗯，賄選係係啦。有一派的是啊，咁有一派，同埋咧，周街而家都出現一啲咧，好多人講幾多錢一票的情況，又嚟啦啫，又嚟，即系咧，有啲人嘅攻擊啊，就話咧，國民黨你唔搞呢啲係咪唔識選嘅咧？嗯，即係咁樣問佢哋。係。另外啦，就係咧，總選舉辯論就做咗第二次啦。總選舉辯論咧，令到阿宋係攀回好多嘅，因為而家阿宋基本上已經拍著豬嘅啦。有啲人咧，而家喺度吹緊咧，就話咧，因為咧為藍色留一點氣保，但就唔係氣咗阿宋左元保阿朱立倫，係倒翻轉氣咗阿朱立倫保阿宋左元。呢點解啊？點解咧？因為手頭族啊。哦，係。手頭族咧，嗰啲人咧，佢唔投綠咧，就只會投阿宋嘅啫，係唔會投阿朱嘅。係。係啦，因為國民黨太黑人憎啦。好，甚至我立委都唔好 keep 好頭藍嘅，仲有一個情形，頭橙嘅，仲有一個情形，而家出現咧，就係話喺立委選舉裏邊咧，翻嚟呢一場戲又好睇啦。點解咁講咧？而家睇嚟個民調嗰度咧 ，at least 啊，每一個藍綠板塊嘅人啊，都有四至五成人，甚至去六成人，係會分開投票嘅。即係簡單嚟講。我選總統，我就投綠色，咁我投立委咧，我就唔投民進黨咯喎，就可能投時代力量，係有，因為時代力量就係啲綠營嘅細黨嚟嘅，其實佢又唔係咩細黨，其實時代力量係一個係因為洪仲丘同埋公民社會所發生嘅事組成嘅一班人。即係當初社民連的情況啦，係啦係啦，唔係我嗰次少嗰次人民力量多過次社民連，人民力量啦可以咁講啦，都啱嘅都啱嘅，係啦，似種情形啦，即係因為其實某啲政治議題而組織出嚟嘅嘢，主要洪仲丘同埋太陽花兩件事，係啦，呢兩個呢個情形會分裂投票，係，所以變咗而家咧，大家就好睇緊一樣嘢，就係咧究竟第三勢力，第三黨。在立委攞到幾多少位？而他哋嘅攞嘅位置是蠶食緊藍綠兩邊的同埋一樣嘢，究竟民進黨可唔可以立會過半？因為從來在歷史上，民進黨係未試過過半。係，even阿扁做總統，立會都是主要藍色的藍色一定過唔到半㗎啦。就藍色夠翻幾多咧？係啊。就是這個情形大家要想想要想想或者這樣說或者這樣說我都街外我聽到賭盤開始準備他已經上到300萬票了300萬票我叫你想想了你有沒有老數數可以落住啊我都想我想找不過好像蓋得很重要近期不過蓋了都是幾少數目其實說真的你知不知道世界上在台灣的選舉永遠最 Q 準呢你什麼民調什麼 Q 都不準
都唔夠外圍佬準，外圍佬最準，係冇人。冇人準得過外圍佬，我可以咁講。如果外圍佬估唔中，佢可能會出手干預選舉。係啊，死人嘅。係。外圍佬最準。哎、好嘢。而家講緊200萬票。嗯而家開始講到300萬，亦、嗯、都有啲盤咁樣開。係。咁所以即係圍繞住蔡英文會贏朱立倫或者宋楚瑜係2300萬票。嗯。應該唔會兜房。係。唔會兜房。尤其是最 Q 大鑊嘅一樣嘢，係朱立倫好多票咧，唔係俾阿老宋過咗去，係直情投六啊！係啦，係啦，係啊，嗰度大鑊啊嘛！係啊，係啊，係啊！咪再即係一樣嘢，講咗呢個手頭族藍綠比，咪我估即係91喎。啱 ，exactly 應該咁樣講嘅，唔係九一啊，82啦，最低限度。唔係，應該咁樣講，你搞錯啦。大概是6-3-1，有咁有樂觀咩？6-3-1，即係6-4嘅咯喎。唔係，你講錯咗啦。係六係阿蔡，係三係阿宋，一係朱立倫。你聽清楚講呢個説法。唔係，咁啱啊！咁阿老宋係呢一個嘅咩鬼啊？都係藍營嚟噶嘛。但係咁啊嘛，嗰啲而家都唔當佢藍啊嘛。佢投嗰啲人唔係因為藍而投佢啊嘛。你明唔明啊？係可能做咩？因為講真嗰句，從政見發表嗰度嚟睇咧，其實阿宋咧講啲係最言之有物嘅。講真，咁有啲人可能睇都頂唔住。喂，個嘅蔡英文真係空心菜嚟噶嘛？老實講，阿宋俾人叫咩？你知唔知喺台灣叫咩咧？大內高手。O K， 大內高手。是啊，陣陣熱風份份吹。你知唔知？因為咧，點解咁點？即係啲人叫大內高手噶嘛。係，但係大內高手呢個字眼咧，嗰個負累嘅名利。因為咧，負最大鑊咧，一講大內高手咧，就一定係封建時代嘅產物。傲氣一身，明唔明啊？多畏懼。其實講真，又調翻轉講，如果佢唔係大內高手嘅話。他啊，講真啊，你就他不會辯論的時候講到咁多嘢俾你聽咧。嗯 ，if 佢唔係大佬高手的話，係咁咪鬥空心咯，大家混成一團咯，都得㗎。唔係，其實甚至乎其實講真一句，不過莊宏可能其實蔡英文就完全係 play safe 嘅啫。佢 play safe 嘅啫。因為講真一句，喂，講真一句，睇翻啲所有政見發表嗰啲嘢，嗯，連朱立倫講啲嘢都有內容喎佢。但係咁，你要睇曬成個嘅。你知唔知道朱立倫咧喺？就算咁多次政見發表會或者咁多次辯論咧，點出啲民調最差都係朱立倫嘅，係第一次，第一次我覺得阿邊個係主守嘅，守得好緊要，但之後就唔使講啦，之後就唔使講啦，就啲民調就開始側曬啦，就個個去到個都話老宋好嘢啦，咁但係咁但係你要投落去嗰票多數投阿蔡噶嘛，係啊，係啊，呢個事實嚟噶嘛，冇錯。阿蔡咧應該咁講嘅，佢唔係空心菜，佢有啲嘢咧，佢有啲敏感嘅嘢咧，即係有啲佢覺得唔應該講嘅嘢咧，佢盡量避嘅，係，因為佢知道自己勝算非常高，呢個係真係好實在講嘅，係啦，咁嗱而家嚟講就個盤，但係而家嚟講個盤就咁樣啦。咁但係咧，老實講，阿蔡做咧，其實你話台灣嘅前途係點咧？係。蔡做咧，都係麻煩。嗯，即係問我一次，即係如果你問我投邊個一票，我投阿宋一票嘅。哦，係，你咁犀利啊！我肯定咁講。O、okay, K， 好。因為老實講，共產黨唔會忌佢。嗯，共產黨會忌阿蔡。係。老宋，美國佬唔會排斥佢。嗯哼。飲美國水嘅。係咯。飲美國水嘅。係咯。能力上邊。更加不用講啦，叫咗大內高手，佢係最高嘅，佢係最高嘅啦。不過佢真係因為佢大內高手，所以變咗舊時代嘅產物，係變咗舊時代嘅產物。個個睇落，老實講，我唔蔣經國、李登輝揀得嘅人，我唔相信嗰人渣咯。馬英九揀啲人就渣啫。好，OK。咁要事實啊嘛，揾個咁啲人渣啊嘛，呢個我哋係講事實啊嘛。係，你南面啲人點挑唔中意聽你咁講噶啦，香港男友。係，呢個事實啊嘛。你陳水扁揀啲人又渣噶，呢個事實啊嘛，又係咪先？係，即係但係李登輝揀嗰啲人都係原來渣嘅，真係。哦，咁我咁老實咁呢一個嘅咩鬼嘢啊？
即係呢個陳水扁，陳水扁係喺民進黨都清曬倉啦。係啊，但係咁啊嘛，李登輝咧而家就好笑嘅，喺辯論嗰度咧好笑嘅。嗯哼，朱立倫咧又鬧邊個咧？就話同就話咧，就喺度鬧啊咧，就話鬧蔡英文。係，佢話咧你恩師李登輝前總統嘅，係你恩師李登輝前總統。係，我想問阿朱立倫一個問題嘅。李登輝是乜嘢黨的總統？國民黨的總統咯。咁即係琴日李登輝啲嘢完 Q 全唔關你朱立倫事咧，唔關你國民黨事咧，佢走 Q 咗去就係關人隱事咧。咁唔係嘅，佢即係劃清界線嗱。李登輝呢啲咧就係叛徒嚟嘅，我將佢開除出黨。李登輝係啱啊，你開除出黨。咁但係問題就話佢係你國民黨執政時期嘅總統啊嘛，嗯，即係你話你切過阿扁，你咪又切過李登輝咪一 Q 樣，嗯，即係有時好好笑啊！你聽到而家朱立倫咧啲，有時咧佢鬧到咧，因為佢亂曬龍啊嘛，嗯哼，全部你諗清楚，你咪鬧翻自己，所以南明啲人有時我覺得好好笑，你話人哋鬧你，你鬧嘅嘢全部係講緊你自己，嗯，就最好笑啊嘛。六都有時係咁噶，但六啊正常啲嘅而家。係係啊，所以咪有時，唉，有時咪我有時咩？有時你又唔好講人。嗯哼。其實國民黨最要唔好講人。嗯哼。而家你死咧，你自己死咧，你反而係應該揾個機會咧，要改造自己個黨嘅。嗯。而你冇咁做啊。唔改㗎啦。你冇咁做，即係時代會淘汰你嘅啫。嗯哼。係啊。係。嗯。咁我哋下一個 topic 講咩？我哋下個 topic， 你仲有咩想講啊？而家差唔多啦。不過而家就仲有20分鐘。仲有20分鐘啊？有20分鐘，講咩好咧？講咩好咧？有咩講咧？睇下先啦。啊，新年流流。嗯。我突然間要諗講乜，因為冇乜準備。不過咁嗱，不過咁台灣咧就可以，我喺即係如果譬如咧去到嗰邊咧，我哋發咗啲乜嘢咧，即係我會過去咧，我過去啦，咁我過去都有事務要處理，係啦，我發咗啲乜嘢咧就可以咧，我哋可以下星期四講一講啊，下星期四我喺嗰邊講下少少中東局勢啦，中東麻煩啊，中東亦嗱最近呢個伊朗咧就大件事啦嚇，就同好多嘅即係佢喺中東地區嗰啲鄰國咧，就分分鐘即係不停地斷交啦。係咪先？咁啊，已經有呢個沙地阿拉伯啦喎。嗯。沙地阿拉伯之前仲有一個嘅。其實沙地阿拉伯得罪人先嘅，主要。或者中東嗰啲人，我真係唔夠膽講喎。嗯。中即係佢哋我。佢鋸咗啲人啊嘛。係啦，就因為佢鋸咗上，佢出去入住派啲人啊嘛。係，唔係意思係咩咧？即係點解我即係點解我話中東啲嘢我唔夠膽講咧？我已經搞唔清楚邊個做嘢先㗎啦。係，即係你話沙利做嘢先，沙利就可以問你估我點解要咁做咧？係因為佢乜嘛？係啦 ，exactly 就係咁。中東我已經唔夠膽講佢邊個做嘢衰，邊個衰先，係講唔清啦已經。講唔清㗎嘛？他就懷疑恐怖分子啊嘛，個鋸咗恐怖分子啊嘛。係啦，咁沙地阿拉伯其實就即係其實佢就處決咗一啲嘅什葉派教士，什葉派嘅教即係一啲嘅囚犯啦嚇。嗯。咁就其中一個就包括咗一個嘅知名嘅什葉派嘅教士啊，咁啊中文譯名叫做尼姆爾。係啦。咁樣就係勁抽家庭嚟嘅喎，即係佢係帶領即係佢係唔係淨係做教士咁簡單嘅喎，佢係做埋呢個民運領袖嘅喎。係點解咧？因為佢係有份策動呢一個嘅唔係特尼西亞咧，四部啊。總之係某定也定唔知邊度，即係總之某個中東國家嘅茉莉花革命嘅咁樣樣。嗯。咁咧就喺呢個沙特嗰度咧，就俾人拉 Q 咗啦。係。咁所以咁就拉 Q 咗之後，就一直韞住佢啦。嗯。咁啊，直至咧最近咧就鋸鬼埋佢，鋸鬼埋佢啦。嗯。咁就大家知道啦。咁就喺呢個嘅喺伊斯蘭世界裏邊咧，咁就所有嘢咧都同派系衝突有關嘅。西派同上帝派。係啦，咁所以咧就今次咧鋸咗佢咧就罪名就唔係因為佢恐怖分子，咁咧大家就覺得係乜嘢咧？大家就因為覺得佢係
呢個嘅同佢個宗教唔嗰咪個教派唔同啊，係，所以好多國家嗰個嘅十二派教徒喺度上街示威啦，嗯，係啦，就黎巴嫩嗰啲啦，黎巴嫩啊，伊朗亦都係啦，伊朗十二派啦，伊朗派政府，伊朗十二派政府啦，就成層政府添啦，係，真主黨又係咯，係啦，嗯，咁就今次但係咧，伊朗嗰啲嘅十二派嘅示威者咧，就同香港嗰班示威者又唔同嘅，點解咧？即係佢哋就唔係燒垃圾桶嘅，佢掟爛你㗎啦！佢哋燒 Q 咗間大使館嘅，佢哋係佢唔係掟垃圾桶，唔係燒垃圾桶㗎啦！佢哋係燒垃圾桶嘅，佢哋唔好傻啊！咁所以咧，咁啊沙利阿拉伯老羞成怒咧，就要同呢一個伊仲宣布同伊朗咧中斷呢個外交關係啦。嗯，咁所以講真嗰句啊，唉，即係呢一個嘅。伊朗即係而家伊朗嗰個總統咧，就耍曬，即係唔算耍冧嘅，即係佢又打兩手牌啦，即係佢梗係，即係佢內心啊，梗係就係唔 Q 中意啲信尼派㗎啦，咁就即係佢又得攞方面，咁但係佢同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又要指責咧喺負責即係喺國內嗰度咧就衝擊沙特大使館嗰啲人咧係暴徒咁樣，係啊。咁但係就有時呢啲咁嘅地方，尤其是啲即係伊朗呢啲咁樣嘅半封閉國家咧，嗯，即係佢就好似有民主選舉，但係佢啲民主選舉咧，嗰啲候選人咧，即係香港地就要搞隻提名委員會啦，好即係曾經就係佢哋就有另一個咧係喺宗教委員嚟嘅，係宗教委員就要 screen 過佢嘅，係個宗教嘅問題，係宗教問題嚟嘅。咁呢個咁呢個半即係啲咁嘅半民主半獨裁嘅地方咧，即係佢哋話嗰啲即係嗰啲政府講啲嘢咧，我都好難唔係好難 Q 信嘅啦。講真啦，佢即係你話嗰班係暴徒，我點 Q 知其實係咪你放佢哋去嘅咧？放都係正常啊，放都係正常嘅喎，正常啊。即係睇到以你伊朗政府嘅勢力，所以其他信尼派國家咧，其他信尼派國家咧就同伊朗啊執行曬馬啦，結果係啦，執行曬馬啦。嗯，咁就始終都係咁，所以就中東局勢。亂七八糟，但原本講到明又話要即係聯合聯手打擊，即係又之前美俄又係威係勢，舊年年尾㗎，但係咁美俄咧喺今次嘅事件上面咧，唔係今次事件嘅上面咧，美俄兩方面咧，係佢哋咧就唔敢出聲嘅，係點解咧？因為咧有啲係俄羅斯啲馬。有啲係美國啲馬，驚搞彎件事，驚搞彎件事啊嘛，所以就唔出聲。係啊，所以又唔出聲嘅。咁所以就今次講係咩？所以佢克制嘅啫。係啦，乜鬼嘢事幹咧？因為美俄最，因為即係第一兩樣嘢就係美俄，即係點講咧？即係而家中東嗰個局勢，即係我之前睇咗一篇就係啲外國啲漫畫，唔係政治漫畫畫家畫嘅，就講中東局勢咧，就真係真係好畫得好貼切，就係咩？就喺個擂台上面咧。有成20個拳擊手，係啦，唔知邊個打緊邊個。對，咁出面咧有兩個拳證，一個係美國，一個係俄羅斯，係拗曬頭，唔知判邊個贏。係啦，唔知邊個完全睇唔到個狀況，唔知邊個打緊邊個。而家仲要有幾個助理裁判添喎。係啊，即係例如咩啊？例如美英國啊、法國啊，你加埋啲中國啊咁樣。啲助理裁判唔知邊個贏。係啊，全部亂，個個都係睇唔清楚啊！真係已經完全睇唔透。嗯，喂，咁樣，因為咁講。大家咧就整隊教練團出嚟，跟住咧就各自咧入邊有啲馬喺入邊，有啲拳手打來打去打來打去，佢又打我又打佢，佢又打我，佢自己人打自己人添，搞到嗰兩個教練都唔知點算好，係啦，嗰兩個拳手嘅教練，喂，大佬即係點啊，大佬你要打來打去，喂嗰度又打翻去轉頭咁即係點咧？係啊，咪所以即係而家真係係開始唔到啊！係啊，咁當然啦，即係呢件事我睇得唔清楚咧，我又唔夠膽講話美國同或者俄國有啲咩陰謀詭計。係啊，即係呢單真係睇唔清楚啲嘢，真係睇唔清楚，呢啲完全唔知搞乜鬼。應該冇乜呢個。咁啊，希望啲佢特派 S 嘅啫。沈旭輝又冇乜點講嘢，係咪？係啊。沈旭輝好少講內幕消息嘅。沈旭輝唔會講內幕消息嘅。沈旭輝咧係咧，永遠咧佢利用咧，其實有啲有時佢用咗美國人嘅邏輯去睇嘅。係啊，咁佢美國人嘅邏輯。咁佢係美國人嚟㗎嘛？係佢美國人嚟嘅，咁美國人嘅邏輯去睇嘅。係咪先？嚇，佢冇錯嘅喎，係美國人邏輯去睇，係咪先？係美國人邏輯去睇咯，係咯。係啦，咁所以就而家咧。
真係要消滅 ISIS， 真係唔知要等到幾時，都要等到何年何月咧？我也不知何年何月得償所望啊！係啊，係啦，咁所以就唉，所以真係搞到烏哩彈刀啦。嗯，咁就美國好，即係我唔知道到究竟喺啲咁嘅重要情況，其實即係美國會點搞啦？係，即大家知道沙特其實美國隻馬嚟嘅。係啊，咁點解美國又唔勒住叫佢克制啲咧？係，真係完全唔知道發生咩事而家。我都唔明。定係因為其實係因為。因為大家知道，即係沙特咧就面臨政府面臨破產噶啦，就因為點解？因為原油價格咧，就長期低，連續低企咗幾年兩年咧，就基本搞到即係基本沙特咧，即係沙特基本上完全係靠賣油，靠掘爛笪地嚟生存嘅國家嚟嘅。嗯，我就真係唔知道其實係咪真係面對呢個國內嚴重嘅政治壓力。嗯，佢結果要做咩咧？佢就學咗中國啊俄斯個招。就要製造政治事件嚟團結內部嗱，因為大家知道到沙特咧，即係相對一個較為自由少少嘅國家啦，都唔自由啊，沙特唔自由啊，沙特唔自由，但意思就係咩？佢唔會走去迫害嗰啲，即係佢唔會大肆事，即係迫害啲唔同教派嘅人噶嘛，即係當然佢對譬如對女性啊。嗰啲嘢就好多好多個好禁忌啊，好禁忌啦。不過其實最近係開放咗好多噶啦，咁即係沙特啲係啊，沙特就即係最近啱啱選咗第一個女性嘅我唔記得國會議員定咩議員咧，總之某國會議員嚟，國會議員咧就入國嘅，即係入咗呢個嘅國會嘅，入咗國會係啊，入國會嘅，所以就其實佢有進步緊。咁但係一個問題就係咩咧？而家政府嗰個嘅財政問題咧，迫在眉睫，成個國家咧都就嚟啊，就嚟破產啦。咁我就唔知佢係咪學 Q 咗個招嗱？而家咧我就將啲政治問題咧就轉移，嗯，就轉移落去啲教派衝突嗰度。啊，大家真係明喎。係點解佢哋咧個皇室咧仲有一個咁多錢去養啲靚馬嘅咧？我到今日都唔明白。我點曉知先啊？嗰陣時都冇啦，我生失馬你唔知咧。生失馬唔好玩啊！佢皇室啲馬係啦。咁所以真係而家中東嘅局勢真係亂到韭菜咁啊！真係。咁啊，如果再有進展消息就嚇，再嚟再講啦。落地啦，係咯。係啦，咁啊，仲有十分鐘到。喂，講下足球嘅消息啦，喂。點咧？咁啊。我哋都好耐冇講過足球，喺度。咁啊，講下呢個嘅英超嘅狀況先嚇。咁啊，英超咧，咁我知喺去年咧就有兩家就兩個呢個嘅英超勁旅咧都相繼需要換帥嘅。咁就較早前嘅咧就有車路士又換走咗呢個摩連奴啦。摩連奴好笑啲。咁因為就喺呢一個嘅新球季度咧，車路士嘅表現咧，就簡直同一隊業餘球隊冇分別。咁又唔好咁講，佢又真係踢唔到水準，啲球員又遊下咁嘅大鑊啦。係，咁跟住有另一個咧，就是、香港好多擁趸嘅，就係、是、曼聯啦。OK， 我哋其中一個曼聯冇換水啊，冇咗雲高爾喎。雲高爾教練啊 ，sorry， 雲高爾唔係換咗，雲高爾舊年喺度教噶啦，不過而家係諗緊換唔換佢啫嘛。唔係決定換咗咩？唔係未換，而家未換佢啊有。不過唔緊要啊，即係總之就苟延殘喘緊。即係曼聯又係相當之差勁啦，表現。差勁就係差。係啦，咁就即係究竟發生咩事咧？嘅呢兩隊球隊咧？雲高爾依個人固執啫。係點樣樣咧？雲高爾依個人咧，你要記住咧。佢係一個非常固執教練，即係咧有啲嘢咧，佢係唔中意用一啲人，佢就唔中意嗰啲人噶啦。佢一直都係咁嘅。係啊，呢個就係佢風格。嗯哼哼，係啦，六八九嚟嘅。嗯哼，啲正一六八九嚟嘅，佢一正，佢方丈嚟嘅，咁好講。係，方丈好小氣噶嘛，咁明噶啦。係啦，即係咁嘅教練嚟嘅。邊個得罪咗佢啊？唔係，其實有啲問題就係話佢應該用嘅人唔用。嗯。佢成日咧有啲人咧，佢唔係咁中意用嗰啲咧，明明踢得好佢都唔用㗎。係哦，係啊，有啲咁嘅事嘅，佢一直都係咁嘅，佢似拜仁都係咁樣啫嘛。原來係私怨大過天。係啊，佢咁樣收場啫嘛。係啊，摩連奴咧就好明顯咧係嗰單軍醫事件令佢收皮。嗯，嗰單嘢咧就好好笑嘅真係。摩連奴係奇差一著嘅。係，你諗下，嗰軍醫，你喺度批評佢乜乜乜乜啦，即係炒咗軍醫啊嘛。那個軍醫就梗係出邊嘈噶嘛，梗係勞工權益啊，攞翻錢啊，乜乜物物噶嘛。嗯哼嗯哼，個靚女軍醫係
呢個摩連羅，走去揾個男人，揾前男友，走去爆，走去叫個前男友走去爆大鑊，跟住然之後走去咧話啲球員咧就同條女有龍，就周圍唱，靚唔靚嘅先？靚噶 ，OK。我當你係真啦，摩連奴。不如咁啊，以後君子之中請男人啦。摩連奴，我當你係真啦。係。喂，啲球員點諗啊？係。喂，你揾條 XR 瓦爾西走去唱，跟住個個走去，就算嗰個球員啊，嗯哼，同個女仔真係冇嘢啊。係。冇嘢俾你唱。嗯。啲球員點諗啊？成隊波啲人。係。咪搞走你咯。是而且啊，車路士球員好多球霸嚟噶嘛，我成日話，即係球霸嚟，佢整咗好多車路士球員唔知點解㗎，佢整咗好多教練走噶啦，係球霸嚟嘅，係佢可以踢唔好而整走你嘅，咁都得㗎，係啊，咁都得，即係專登踢衰啲，係啊，再用嚟抄個教練，係啊，因為教練唔俾我請個軍醫，係啦、啊，咁樣嘅事。其實咁樣嘅事嚟嘅嘛，摩連奴所謂奇差著咯，我話今次係原來係搞唔掂人事問題。係啊，摩連奴最叻搞人事問題，呢次最唔叻嘅搞唔掂個人事問題，竟然就係咁。係啊，所以女人手上即係女老貓笑數，老貓笑數整個女人玩死你。不過咁啦，以後咁啊，以後車路士嘅球會嘅規例就係以後君子只准請男人，而家都係㗎，係唔 Q 准請女人。係啊，有啲咁請女人都得，請老婢咁樣先得。但個問題啊嘛，個女人咧，個女仔咧，個女仔係俄羅斯人嚟噶嘛？啊，喂，呢只咧戰鬥民族啊，戰鬥力高強啊！呢點解啊？點樣咧？你要記住啊嘛，車路士個老闆係俄羅斯人嚟噶嘛？哦，益自己有，佢依只佢自己有啦。即係點講？其實會唔會車路士嘅點講咧？即係原來呢個又係景洪移民顧問嚟啊！唔係，最大鑊就係咧，如果你咁樣爆發咧，球員唔知點諗啦。係，因為咧，其實摩連奴咧就一個咧老闆都唔俾面嘅人嚟嘅。嗯。因為呢軍醫擺明係老闆插啲針嚟㗎啦。你有成績梗係唔喐你啦，你冇成績嘅話，佢揾位喐你咯，老闆。嗯哼。係啦，肯定插針啲人嚟㗎嘛。係。你諗都諗到㗎、嗯，甚至喂好話唔好聽，衰啲講句，有啲差話而且查到。呢、這個女仔同阿巴莫維茨啊，有啲嘢嘅，咁啊大 Q 喎。嗯，阿巴莫維茨鑽石級王老五。嗯，王鑽石，咁唔係鑽石級添。嗯，呢個係咩級數咧？比鑽石更加高級。我唔識喎，最貴嗰樣已經戰死鑽石噶啦喎，最貴嗰樣嘢已經係。喂，佢嘅身家係喂大佬，佢富身家。世界上頭一百位都有佢份噶啦喎，唔使講啦，係啊，唔使講啦，一打查到軍醫，我都 OK 嘅，係啦，伊娃啊嘛，所以我就好似啊老咗少少，係咯，咁即係有啲咁嘅事啫嘛，其實成件事係咁啫嘛，係啊，係啊，所以變咗好好笑嘅，你睇到就係點解車路士咁嘅成績，其實由嗰場波開始。嗰場波軍醫閃咗入場睇個球員，跟住邊個曹操敗摩連奴曹操敗之後，炒起個軍醫開始就衰到而家。嗯，跟住之後摩連奴一散咗水咧，又踢翻好翻啦喎。咁都得，我頂。咁你知咩事啦？原來球員嘅問題。係啦。根本就唔係表現問題。係啦，球霸呢班友。係咁。係啊。話呢班友好，話呢班完全咁樣樣啊！真係。係啊。好事喎、啊！呢班左派嚟嘅呢班，係即係你無產階級專政嚟嘅呢啲係，係啊，所以話全部有錢佬嚟，全部有錢佬。唔係佢最大鑊就爆人呢啲啊嘛，摩連奴。原來係咁。你扮呢啲嘢，大佬係你都唔好周圍講啦。喂，講翻你隊波啦，喂，利物浦表現都唔係好好啫喎。唔好，因為始終執緊嘅隊波。係、啊。高普要時間，只不過高普我好欣賞教練，因為以前多蒙特我好中意睇高普。係。大佬掃低拜仁幾屆喎、啊，一個教練掃拜仁幾屆喎，係啊。不過佢都，而家多蒙特又唔得啦。係啊，但係佢本身係適應緊英超咯，我覺得佢係。佢同埋要買人啊，佢唔夠人啊，好、嗯、明顯啊，見到啊。係啊，係啊，唔夠人啊。嗯哼。咁咧最好彩啊，最好運阿仙奴，因為阿仙奴今屆唔攞，真係我都唔知佢幾時可以攞。是啊，已冇機會㗎啦！唔係真係，我唔知佢點樣可以攞，因為你諗下今屆隊隊都踢得唔好之下，你要踢得較為好，你都攞唔到嘅話，咁唔使講。係。咁仲下屆仲可以攞咩？冇㗎啦！咁即係衰衰地講句咁，阿仙奴啊，即係喺我係即係喺我認得有英超球隊嘅歷史以嚟啊，即係佢都一直都係
即係點講咧？即係話佢差又唔係，咁但係又唔係捧杯咁樣咯。唔係阿仙奴應該捧喎，應該阿仙奴捧杯係合理嘅，因為捧杯嗰屆咧，佢真係攞聯賽嗰屆，我已經超冠軍嗰屆。係。不敗噶嘛，嗯哼，嗰屆不敗噶嘛，系，系啊，但系今屆應該有啲機會攞嘅，因為隊隊踢得唔好啊，嗯哼，隊隊係咁失分，係咁失分嘅，前面又係咁失，嗯哼，總之好好笑嘅，而家頭位咧打咗半個球季咧，頭位嗰隊得42分，嗯哼，英超應該歷史上新低嚟嘅，嗯哼，42分，有啲人話落70分可以攞冠軍咁簡單，嗯，平時攞80幾分先攞冠軍噶嘛。70分攞冠軍，咁、嗯、今年仲有穩戰嚟㗎啦。即係你諗下，你輸一場啊，已經唔知去咗邊度。係係啊，即係原來打水嘅嗰度打得水嘅玩法啊，嘅刺激的。你搞咪你搞李斯特城出嚟咯？李斯特城係好 Q 犀利啊！不過落翻少少，李斯特城第二位啊，而家幾 Q 犀利啊！一步榜首嘅大佬，勁抽啊！幾勁抽啊！真係。係咯，所以就而家忽然之間咧，嗰啲嗰啲平時嗰啲，我哋成日覺得係陪把跑嗰啲，唔係甚至佢咧係降班球隊啊，驚佢降班。係啊，大佬，而家唔係降班，而家第二位啊，大佬。係啊，舊年聖誕啊，排緊尾位啊。係、啊。舊年聖誕啊，係唔係再前年聖誕講錯咗？2014年。2014年聖誕排緊尾位嘅。係。2015年聖誕係頭位啊。嗯。你爭幾遠啊？唉，真係。天下大亂啊！係啊，中東又亂，英超都好亂，係啊，度度都亂嗰排排演都，唉，真係算數啦。係啊，咁啊，大家2016啊，祝大家有個愉快嘅新年啊！好 ，OK， 好，再講緊咯，拜拜，拜拜。環球思維，香港本位，中港台。